好啦，今日我哋就嚟到中澳春城呢個樓盤，相信大家都係比較熟悉嘅。位置咧就響坦洲嘅南部，咁都係成個坦洲響2023年嚟講咧，銷量咧都係排第2嘅。除咗錦繡國際花城之外咧，咁呢度咧一直銷量都係唔錯嘅。佢個位置咧，相對嚟講咧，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咧係比較近嘅，但係周邊嘅商場商圈咧，配套咧唔算話特別完善，近我哋嘅商場咧唔會話特別近，落樓咧享受咧就係我哋自己嘅街鋪，咁去翻我哋嘅優越城啊，同埋一個創意文化園咧都有一定嘅距離嘅，大概咧揸車咧要6-7分鐘嘅車程，咁都要1公里嘅，就係往我哋右手邊呢個方向嘅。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坦洲南部比較西面少少嘅。咁點解佢嘅位置去翻我哋嘅商圈唔係特別近，但係咧一直賣得咁好咧？咁依家咧係新加推咗賣緊咧，係我哋5期嘅。咁4期咧仲有少少尾貨。咁5期裝修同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各方面咧，全部都係已經升級咗嘅。咁而且最近咧一個好熱門嘅一個話題就係買呢個樓盤，我哋中澳春城送2地車牌。咁都係近期比較受好多港澳客戶咧歡迎會諮詢嘅一個樓盤，成交量咧都因為呢度咧而大增嘅。而且現時咧已經開通咗直通巴士喺我哋屋苑門口呢度就係上車點啦，直接喺屋苑門口可以返到香港啦。可以講呢度咧交通咧係十分之便利嘅，1個鐘頭就可以返到香港嘅太子荃灣啦。好啦，我哋依家5期賣緊嘅咧，呢一期就叫做中澳柏悅。咁我哋呢個地塊咧係比較大嘅，最後有一期係6期喺度加推緊。咁我哋5期依家賣緊咧有40、41同埋44棟嘅。咁我哋嘅示範單位咧就喺44棟嘅。咁可以睇翻我哋嘅地圖。咁中澳呢個開發商咧係一個本地嘅開發商嚟嘅。喺坦洲嘅話都有好幾個樓盤，其中包括我哋嘅中澳世紀城啦，包括我哋市區南區嘅中澳濱河灣啦，咁樣都係比較有實力嘅現樓現證嚟嘅。咁睇翻我哋呢個樓盤，去翻啱先講嘅優越百貨同埋創益文化園，咁樣都係1公里嘅，揸車6-7分鐘。去翻我哋嘅珠海華發商都咧，大概係3公里嘅車程。咁一陣間帶大家去我哋44棟嘅示範單位睇下我哋具體嘅樓層具體嘅戶型裝修係點樣嘅，係唔係大家啱心水嘅？跟住我個鏡頭，千祈唔好錯過啊！好啦，我哋依家一邊行入去就一邊睇翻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可以睇翻呢邊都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嚟嘅。我哋1期、2期、3期咧，全部都係交收咗，有業主喺度住緊噶啦，現樓現證。咁我哋呢邊咧有游泳池啦，有會所啦，我哋園林各方面咧都係做得十分之靚嘅，而且屋苑比較大我哋嘅樓間距咧相對嚟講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咁我哋一齊去行去我哋5期去睇睇。咁可以見到啦，我哋小區十分之熱鬧都有業主喺度打羽毛球健身咁樣。個小區咧人氣可以嚟講咧夠晒足嘅。咁我哋呢邊40同埋44棟咧都有示範單位嘅，而且喺實體樓上面戶型嘅話選擇都比較多，2房、3房、4房單位都有一齊帶大家去睇睇。依家就上到嚟我哋嘅實體樓，咁呢度係4樓嚟嘅，呢一套就係103平方，見到嘅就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呢個門咧3合1嘅門咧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可以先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咁廚房呢啲咧華帝嘅2件套，抽油煙機、消毒櫃呢啲都係配埋俾你嘅，而且我哋嘅櫥櫃呢個瓷磚咧係米白色嘅一個瓷磚嚟嘅，而且有3年嘅一個免修，呢啲全部都係做得比較新穎嘅。依家都比較興呢個單筒嘅一個洗手盤見到呢個廚房嘅呢個趟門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睇翻我哋103方客廳、餐廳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大概咧有4米闊，天花吊頂呢啲都係做咗全面嘅升級嘅。
而且我哋全屋呢個中央空調都係配埋嘅。中澳呢邊咧，我比較中意佢係有大露台，同其他小區嚟講咧，露台係大咗足足咧有一半咁多嘅。可以睇翻我哋呢個位，大概係送咗大概係5.5米有60幾尺嘅一個平方。咁可以睇翻我哋嘅露台呢邊，可以望翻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咁我哋依家嘅位置咧就係40棟，賣緊嘅話就係隔離嘅41棟，41棟嘅樓間佢可能就會窄翻少少但係我哋北面嗰邊咧係望翻我哋一個河景景觀同樣都係唔錯嘅。跟住鏡頭入嚟呢邊，我哋先關翻個門先，開咗冷氣。咁可以睇翻我哋嘅房間咧，就設計咗咧響右手邊，佢呢個設計就比較傳統，一個樹廳設計，動靜分離。咁睇翻我哋第一個客房，同樣都係配埋空調俾你嘅，同樣都係配埋空調嘅。相比咧4期咧係升級咗嘅。咁呢個窗咧就相對嚟講咧就係比較窄翻少少嘅，因為佢左邊嗰度有個實體牆。即係見到平時好多戶型咧，呢度係一個好大一個採光面咁呢個相對嚟講咧係優勢咧係冇咁大嘅。跟住嚟睇翻我哋洗手間呢啲門全部都係配埋嘅，而且我哋呢個洗手盤都係做咗升級咗，比較貼心嘅咁樣咧喺度洗手咧就唔會話有水咁樣漏出嚟整濕我哋嘅衫。咁見到咧呢啲馬桶咧都係贈送嘅，我企呢個位置全部都係贈送，唔計面積嘅，做咗個黑白嘅一個瓷磚相對嚟講都係比較好睇嘅。咁再睇翻我哋右手邊嘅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空間都比較足。咁我哋呢度咧係有一個飄窗位，呢邊係剝好咗，跟住係贈送咗少少面積嘅。咁同樣呢個採光面咧，相對嚟講咧都係唔夠話比較大嘅，因為我哋左右邊咧會有少少遮擋。呢間房嘅採光面咧，相對嚟講就冇咁大，但係4樓咧成個採光咧都係比較通透嘅。咁睇翻我哋最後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呢個洗手間咧係比較大嘅。可以見到我哋呢一個馬桶相對啱先嘅客廁係升級咗嘅，呢個就係座廁全智能嘅，啱先嗰個就唔係智能馬桶。咁同樣呢個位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咧，比我哋嘅客廁咧係大翻少少嘅。咁呢一個房咧，飄窗位都係剝咗俾你嘅。咁呢度可以放翻一個1.8米床，3邊落床位。咁呢個窗咧就會相對比啱先嗰2個窗咧係大翻少少咁我哋呢度見到嘅所見即所得，所有嘢收樓見到係點樣，我哋收樓就係點樣嘅。跟住鏡頭咧去睇翻我哋另外一個戶型，就係118方嘅嗰個係大少少嘅戶型。118方咧，佢做咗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可以先睇翻。兩邊個露台都係比較大嘅，咁我哋呢邊咧北邊咧就係望河景嘅，完全係無遮擋嘅。呢邊就已經係固定嘅景觀啦，前面唔會再起樓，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個園林景觀。哇，其實真係望翻去好舒服，呢個樓間距十分之闊啦。咁我哋隔離咧41棟咧可以望翻咧都係比較遠嘅一個樓間距咁到時我哋右邊會有一個門口，去翻我哋小區嘅屋苑門口咧，就唔會話兜一圈咁遠啦，可以直入小區。睇翻廚房嘅，咁呢個廚房咧，相對嚟講118方就做得比較少，加咗少少，比較細，可能唔太夠用。咁係做一個 U 字型廚房，呢啲同樣華帝兩件套都係送俾你嘅。咁呢度咧有一個明窗嘅設計，咁。呢邊就可以預留做一個只可以放一個單門嘅冰箱，雙門嘅話可能都唔係好夠咁同樣咧，呢個趟門有個廚房趟門都係贈送翻，都係配有嘅。咁睇翻我哋南面嘅一個採光面，南面呢個露台十分之大。如果喺香港嘅話咧，
呢度咧可以做一個大房。咁有啲人咧就會將呢個牆啊咁樣剝咗佢，將呢度封起身，咁樣我哋嘅廳咧就顯得十分之大嘅。其實南面北面咧兩邊嘅採光咧同埋景觀視野都係唔錯嘅。咁跟住咧，同樣我哋呢邊都有做咗天花啦，又預留咗呢啲空調，全部都係贈送翻嘅。可以睇翻我哋客廁咧，呢邊咧就做大咗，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咁入邊呢個位啊，同樣咧都係贈送翻嘅。我企呢個位完全唔計面積嘅。咁出嚟咧就可以呢度咧做翻個洗手盆嘅位置啦。咁對面咧呢個房咧就比我哋嗰度啱先係個房係大翻少少嘅。咁呢個飄窗位都係剝咗送俾大家。咁呢邊咧可以放個1.8床同埋做個衣櫃咧，空間都係十分之夠嘅。咁佢呢邊就做咗4間房嘅設計。咁第二個房咧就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書房啦，或者係工作室辦公咁樣。呢個房就相對嚟講唔會話比較大嘅。咁呢度咧就空間嘅話中規中矩，唔算比較大。咁可以睇翻第三個房，第三個房咧同第一個房咧差唔多咁大。咁呢度係做咗一個 L 字形嘅大飄窗，咁景觀嚟講咧，相對咧就係比較好嘅。咁呢間咧都可以預留翻朋友嚟啊，做一個招待。咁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套間。咁佢可以睇得出5期啊，佢一個裝修配飾啊，都係比較高檔少少嘅。咁睇翻我哋呢邊102方嘅一個主人房，佢呢個浴缸啊係配埋嘅，即係交樓標準係有嘅，同埋智能馬桶啊。我哋啱先細積嗰啲係冇嘅。香港人咧就比較中意呢個浴缸，因為咧就算係再細一個洗手間咧，佢都中意配浴缸。咁即係可以睇得出呢度開發商依家全面升級，專門係為香港人而定製噶啦。咁呢度飄窗位都係贈送翻嘅，可以睇翻呢邊嘅景觀。跟住咧，再去帶大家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示範單位咧就係全面升級咗嘅。咁我哋示範單位咧就喺我哋對面，佢就做咗一個連廊設計嘅，2梯4伙。咁即係可以理解為1梯2伙嘅，兩邊嘅即係2種戶型。